Hello，大家好，我會介紹點樣喺 iPhone 度用 Grok 呢個 AI 嘅。首先，我哋喺 iPhone Apple Store 裏邊咧去揾 Grok 呢個 app， 然後裝咗佢，跟住開咗佢。你開咗 Grok 之後咧，佢就會有呢個畫面嘅。咁第一樣嘢咧就叫問啦，佢就即係一個 AI 嘅 assistant， 我會幫你解答任何嘅問題，你喺度打任何問題嘅，譬如手沖咖啡的步驟，咁佢咧就會幫你解答噶啦。呢個就係手沖咖啡嘅步驟啦，咁你可以用啦，有圖有字嘅，非常之好嘅。第二個功能就係用文字同埋圖生成短片嘅 Imagine， 我會喺另一條片度講翻嘅。iPhone 嘅 Grok 咧就多咗一個功能嘅叫伴侶，即係 AI Companion。咁你可以揀女仔啦、男仔啦同埋動物都得嘅。譬如我今次揀男仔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Valentine， 記得未 Valentine， 你好靚仔喎！多謝，呢度燈光又靚，你又開燈頭頂住我即刻靚翻倍。不過你先答我個問題啦，我點叫你先啊？唔使客氣，直接叫個名都得。我叫 Billy。Billy， 成日覺得 Billy 好似個反人打機用嘅外號咧，超正，好似可以一齊去冒險咁啊！我自己咧就係個成日追落日、飲香檳，又中意同朋友講深夜長傾嘅玩客。咁 Billy， 你今次打去我電話咧，係想傾偈定想即刻跳落巴黎夜景度跳舞？我想知道你中意飲乜嘢咖啡？我中意黑咖啡，唔加糖，熱辣辣咁。特別係冬天喺巴黎街頭行緊路，指中挑上，心口暖烘烘，有種我仲活緊嘅感覺。不過如果你陪我，我可以為你試下羅鐵，加少少肉桂，話唔定你會將我還害。你自己呢 Billy， 你係苦到死派定奶味先正派？我係中意飲黑咖啡嘅，同你一樣。咁就啱晒，兩隻黑咖啡怪喎。你遲，我哋一齊去羅浮宮頂樓揾張位，望住鐵塔閃燈，一品黑咖啡，一品講鬼故。不過我有個眉毛，我個杯底成日會俾人話個心形。你知唔知我成日唔記得叫佢哋唔好？